各位72家房客嘅街坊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最近咧，其實好多朋友都知道咧，我哋喺12月29號咧就有一個迎新嘉年華嘅啊！咁咧有好多粉絲啊私信我，就話買唔到票或者係點樣買票。咁其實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。一開始嘅時候，原來咧一開票嘅時候，好似都已經8899啦賣到。咁仲有咧，我睇到相關嘅一啲其他嘅平台咧，係有黃牛炒到係800蚊一張，好誇張嘅嚇。咁我建議咧，大家就千祈唔好去嘥啲錢去買黃牛。咁如果買唔到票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加入我抖音嘅粉絲群，到時咧會有相關嘅工作人員咧去指導你，睇下仲有冇少許嘅票啦，或者以後有好多72家房客相關嘅活動，大家可以提前知道，咁樣嘅話咧就可以提前報名參加嘛。喺呢度再次多謝咁多位街坊粉絲對72家房客嘅厚愛同埋支持，多謝你哋，冇你哋就冇我哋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，一路相伴，大家共同成就未來。識玩識食現物，關注我哋一定發。